第一次上嚟節目啦，係啊係喺廣州錄啦，係嘛？我話寫咗一隻歌咧叫《廣州地》。哦。咁呢隻歌咧就係喺我30歲嗰年寫嘅，即係男人啊，一到30歲好似一個關卡咁嘅當時。啊係啊會係咪啊㗎會㗎會㗎。啊覺得不再年輕㗎啦，你一到30歲話3字頭㗎咯。我又有個唔同嘅睇法。你點啊？我覺得咧就係男人咧，無論係幾多歲都好，每一年都有一個關卡㗎，即係喺我嘅角度。即係我可能20歲。咁你要拜拜神好啲喎。係啊，你每一10幾歲開始個年你就有啲問題啦。今年我19啦。係。咁我喺今年嚟講咧，呢個節目對於我嚟講又係一個關卡。係啊。所以喺 AB Music Live 喺我19歲嘅時候咧，我希望咧就可以做到我呢個39歲都 OK 咁。都 OK，你今年19歲。係啊，冇錯。嗱，我30歲，我覺得自己年紀大啦，咁我就專登想寫翻隻歌，就係去回顧自己30年喺廣州，未離開過廣州嘛，長住都喺廣州生活嘅呢個城市一隻歌，寫翻隻歌，咁就會寫咗好多我哋呢個年代嘅人細個會做嘅一啲嘢啊，中意一啲嘢，自己嘅感受寫落去，所以好多歌，我入邊嘅歌詞可能好多你係未遇到過，即係嗱，我入邊有句歌詞就係1蚊雞可以打機細個，係啊，而家揾唔到嘅街機啊嘛，佢街機高中啱畢業啊，就去打機時，細個係真係1蚊雞打鋪機。咦，我想問呢個問題，你當時如果係你入去機鋪打機，人哋認唔認到你咧？我唔知喎，喂大佬，我周街周末問你認唔認到我啊？認到俾個幣我啊，咁咩？嗰個數銀俾你嗰個阿嬸啊，我又真係唔知喎。呢個咪康天庥喺戲裏邊沖完涼啊，走嚟打機。喺我老豆檔口對面就有，咁啊偷偷地就走去打機嘅，成日都好多地方都有，好多地方都有。透露咗我年紀啊，唔係實。係啊，咁啊，你細個你係同我同一代人啦嚇，咁我哋細個我哋嗰個年代去坐士多。係啊，飲汽坐士多，你哋應該都唔會㗎啦。而且嗰啲汽水咧係用膠袋係膠袋篤住支管，呢啲就係我以前童年嘅回憶，就寫喺呢個歌度，就希望所有廣州嘅街坊或者係其他外地嚟嘅朋友可以感受到廣州嘅靚，同埋寫俾自己嘅一個回憶咁樣。好。